咁啊好啦，咁樣咧上一集咧，咁我哋咧就係跑到去呢度，咁啊咧神不知鬼不覺，咁啊我哋就係嚟到呢度，咁啊老豆點知行幾行噶嘛？上一集嗰時候咧，咁啊就搵到啦呢個出口。上次拍9分鐘，我而家先發現原來上次咁樣嘅，今日咧就唔知做乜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就第3關，咁啊就要揾嗰啲黑色藥毛啦。咁佢話，咦都揾咗個黑色藥毛度，咁啊就衝埋咗搭上去，咁啊 OK 啦。OK 我唔知會唔會咩啊。咁啊衝，咁啊就揾到黑色藥毛啦，咁啊就係出邊嘅。唉，好叻嘅啊！一陣間我驚。之後就讀啊，我教咗和平啊。咁我咧就我都唔係而家我都未玩 Minecraft，咁我咧就咦有個箱嘅，哇！原來呢度有箱嘅，第一次見。之後咧就算啦，都唔知幾多個箱，第一次見。之後咧咁我就儲咗一個啦，暫時咁啊，就唔想呢個咁啊擺到啦，一陣間等傻去搭翻去，因為唔係跳上去噶嘛，咪咁啊就第二個就係第二間屋，咁啊從第一屋嘅啦，觀察下個路都唔使睇嘅，因為個藥簿咧喺電腦唔係電腦版先可以，冇嘢，黑色冇邊度，呢行度。不在，这在干嘛呢？咁我咧就好麻煩，咁我咧就有一個羊毛喺度出殘咗，咁我咧嗰啲羊毛咧就可能喺啲滑到啲嘢喺邊度，咁我哋咧就對唔住大家，咁我就陣間犯規啦，因為咧就你哋唔信噶，你信唔信？你哋黑差你哋而家幾點啊？知唔知？都唔話俾你聽啲啦。咁我而家就係凌晨，而家係凌晨啦。咁我凌晨2點17分啦。咁啊，我估到你哋都眼瞓，估係你哋咧都眼瞓噶啦。咁我咧就睇下，咁我就這東西沒東西的，騙人。他騙我，等，他是用，好，咁我就打爛玻璃出去啦，太嘥時間，我都搵到，跳。咁我就話放開就快啲開啦。滾開。好啊，咁我就好快啦，咁就去到呢一度啦。第4關係咪啊？唔知第4關，咁就走啦，咁我就到到呢度邊度啊？跳水關咩？真係，我唔知啊，一直都係跑區喎，咁睇情況。有隻，跳，太力啦！上一集都同你哋講咗啦，都因為太力啦，所以就有問題咯。你哋都知啦，就如果先睇第2集先有啲咧嘢先同你講，因為咧錄緊影啊。
錄緊片啊，嗰個都仲未更新㗎，係同一日錄，所以就咩咯。好，就滾啦！哦，我笑，一陣間啲水沖走我點算啊？好，之後有死粒嘢，我終於四嚿嘢冇跳，係咪好抽風啊？之後到依關咁我就睇啲水咁啊。哦，明白啦，啲水我哋啊唔使睇水就得噶啦，睇水我都識嘅。就去呢邊啦。我再嚟撞啊！我未玩過，發誓未玩過。我唔係發誓，我成邊玩過次啫。但係嗰個箱呢，箱都未知道，因為咁樣就咁我等陣間人哋做咩咯？咁我就跳玩人，嘿，哦，嚇死我！玩咯！大家都見到呢，都好得嘅，咁樣呢，就咩咯，咁就太叻啦！咁我成日都係成乜鬼撞啦，咁我都係幾離譜㗎。如果真正大離譜嗰時候呢，我早就已經話要做。嗱就係咁樣，成都係俾前面都係啲跳嗰陣呢，就唔跳呢又唔得，跳又跳上去咁啊又咩？啲暈。嗱就係咁樣，咁我好啦，咁我就要發揮。我估啲羊毛應該係可以俾我哋犯下規嘅，啲羊毛應該係會有啲犯規。我估計啊，啲羊毛俾我哋犯規。好，我擺咗羊毛去啦，就跳一跳。好啦，咁我就繼續跑啦，咁我就唔知一日可唔可玩得晒啦，咁我就而家唔入唔過嚟，咁咧就嗰度有一嚿嗰嚿我都唔想拎嘅，因為咧我見到呢度仲有啲嘢，咩？OK 啦，咁送你啊！玩人係要騙人啦！好，咁啊就是但一個走掉，即係我個衫好驚，都會生出，之後就呢度啦，咁樣就生出咗啦，咁樣就繼續。
好啦，咁我哋總共都係會分3部嘅，之後咧我哋咧就第3部咧咁啊就咁啊我哋就下次咁啊再拍第3部，咁啊好啦，咁啊就都好快啊啲時間，我覺得咁啊真係要講拜拜啦，咁好啦，就同大家講聲咁啊。咁拜拜啦，咁就嗱，我咪真係錄 Minecraft 㗎，我遲早都會錄電腦版 Minecraft，咁咧個電腦就會做啲嘢㗎啦，咁我就做咩覺得好啦，咁我就下一次咧就係學精，咁好啦，咁啊各位再見。